哦，原來佢哋呢個餐廳咧，早茶仲係可以1蚊點心特價，998一席10位用。有啲咩嘢食啊？有乳鴿啦，有9節蝦啦。我試下夠細啦，細睇上去肥啲喎，呢嚿。哦，夾上去咧，嗱真係冇呃大家嘅，係咪？第一個感覺啊大家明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你哋好啊！而家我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63層，咁啊而家差唔多已經係2點鐘啦。我話説呢，喺63層上邊有一個餐廳叫做喜愛軒，咁佢平時主要係做一啲婚宴㗎啦，但係通常到晏晝2點鐘之後呢，佢哋就會一個下午茶時段係打6折嘅。咁啊究竟6折係咪真係咁抵食？佢啲嘢食又可唔可以征服到我哋呢？我哋上去試下先。睇嚟好多街坊都同我哋咁樣識飲識食啊嚇！你睇下，而家已經坐滿人咯喎，再晏少少嚟都冇位嘅。咁佢呢個餐廳平時咧主要係婚宴為主嘅。話說我表弟其實結婚擺酒都係喺呢度搞掂嘅啫，所以佢哋個餐廳個名叫喜愛。哦，原來佢哋呢個餐廳咧早茶仲係可以1蚊點心特價。嗱，如果係2個人咧就可以點1款，怪唔得我樓下4樓嗰個阿姨咁中意朝頭早過嚟呢度飲茶啦。至於到晚市仲不得之了，乳鴿、脆皮鴿啊，19個8一隻。同埋我老豆咧最中意嚟呢度宴請客人就係咁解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998一席10位用，有啲咩嘢食啊？有乳鴿啦，有9節蝦啦，係咪？仲有龍躉甚至乎燒雞都係有嘅。哦，我哋終於開到位啦！佢哋呢度咧都係功夫茶，呢度茶位好似係9蚊雞，俾咗2包呢啲一包包嘅鐵觀音啦，就倒落去呢個茶壺仔度，哇散晒咯喎已經。沖茶咁第一趟梗係洗下啲茶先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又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日點啲咩嘢食先。首先打個餐單，呢邊蒸嘅點心咧有蝦餃啦、燒賣啦。我早幾日同大家食過蝦餃燒賣，今日就食啲特殊啲嘅牛肉丸，好耐都未食過啦，特點。咁啊喺牛肉丸下邊咧，仲有一個喺飲茶經常都會有嘅飯蒸飯，因為今日我哋中午係冇食飯㗎，咁所以整個蒸飯都唔錯。一個超點，一個特點，價錢睇上去打埋折都唔會好貴啊嚇！再 plan 落嚟下邊，原先我哋都喺各個包裏邊糾結過嘅叉燒包啦、雞仔包啦，價錢都唔係好貴。不過考慮到我哋仲點咗其他主食包，我哋就算啦。而且咧，我對叉燒包就麻麻嘅。最後咧，攝影師就話要食呢個黃金球沙翁黃金球，外邊啲餐廳好少食㗎。上次我仲記得應該係去番禺嗰度好似食過一次，個表皮咧包咗好多糖漿炸過嘅一個類似，你就當係油炸鬼咁嘅嘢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點咗一個湯粉。嗱，佢原先嘅價錢係38蚊，可以有唔同嘅搭配咧，有白斬雞啦、燒雞啦、叉燒同埋燒鵝。我哋決定用燒鵝配米粉，有少少似東莞瀨粉咁嘅形式嘅。OK，咁我哋第一個點嘅嘢食就上咗嚟啦，就係呢個燒鵝米粉啊！我原先咧仲諗住佢呢個米粉係嗰種粗嘅，有人話叫桂林米粉啦，有人話叫做東莞米粉，而家上到嚟反而係一種米線。不過當然啦，米線都 OK 嘅。哇！我終於有嘢食啦！而家2點幾鐘，有啲肚餓。呢個瀨粉唔叫瀨粉啦，米粉睇上去真係唔錯。整嚿係咯，米線啊，有啲人會叫整嚿燒鵝試下先咧。哇！燒鵝，唔知有冇跌打？個皮都算脆啊，但係梗係唔夠萬年燒鵝嗰啲咁脆啊，係咪？嗰啲肉好爽口啊，唔係嗰種好硬嗰種㗎。等我試啖湯先，佢應該係大地魚嘅味，湯底。唔止一樣嘢，仲有咩你食得出？雞骨啊，豬骨啊。雞骨、豬骨，咁啊係大酒樓梗係。我試下夠細啦，細睇上去肥啲喎，呢嚿。哇！再配少少米粉，咁樣食就好味啊！哇，怪唔得嗰啲
東莞人咧咁中意食燒鵝瀨粉啦，係啊，就係咁樣樣，只不過粉佢變成係唔係呢種米線，而係粗啲嘅，好似桂林米粉咁。啊，真係幾好食喎！啊，呢個塔配又唔錯。啱先攝影師話咧，佢呢個湯底咧就稍為鹹咗啲啲咁多，不過但係都食得出佢裏邊嗰啲各種配料嘅味道啊！我哋第二個點心嚟咗啦，叫做糖沙翁3大嚿，呢個好似係大點嚟嘅。哇，大點打埋折平喎，裏邊係冇嘢嘅，咁佢表皮係炸過，有好多糖，有好多砂糖啦。糖沙翁話睇下個 size 幾大個，係咪？試嚿先啦。啱先我影特寫嘅時候咧，試過摸過一下，都仲好熱嘅，啱啱炸起，你睇仲飆緊煙添。冇我想象中咁甜。因為呢度咧，其實都蛋散都幾多人點。佢個表皮咧炸到係好有陣油香味嘅，有啲咧炸起身咧係流嘅，但係佢係有油香味，唔似我哋早幾日食嗰啲咧炸到益晒嘅。呢度唔會喎，係啊，嗰啲油唔靚啊，呢度唔會喎，啲油肯定係用得好靚，食得出有蛋嘅香味。嗱，呢種真係外脆內嫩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外邊就甜嘅喎，脆嘅喎，仲有啲砂糖脆卜卜噶嘛，但係裏邊咧就嫩嘅啦，係咪？呢啲就真係外脆內嫩。近期咧，我食過唔少炸嘢，次次都瀨嘢嘅，次次都唔掂嘅。唯獨呢個咧係我近期食過炸嘅嘢裏邊比較好。唔油。係，真係唔會油。碟底咧雖然佢冇放嗰種烘焙紙嚟墊住啊，但係睇見都係冇乜油嘅啫，少少反光，呢啲咪叫炸得好咯。好，第三個送到上嚟嘅就係牛肉球，啊夾上去咧，嗱真係冇呃大家嘅，係咪？第一個感覺啊嚇，大家明啦。呢啲絕對唔係戲劇效果，咁啊但係要俾個讚佢咧，下邊係有擺腐竹。但係呢個牛肉球係叫陳皮牛肉球喎，按道理佢應該係有落陳皮喎。不過，哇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我啊真係唔係做戲嘅啦嚇。不過好唔好食，試咗再講咧。好，我哋試下呢個牛肉球先。食牛肉球前，梗係先試下腐竹，睇下佢有冇索到好多牛肉嘅肉汁落去。唔算多，係有腐竹裏邊都輕輕有少少肉汁。嗱，呢個牛肉球咧食落口啊，第一佢係有香西嘅味啦，又有陳皮嘅味，而且牛肉味亦都好濃，真係好好。但係就係除咗佢削啲之外咧，所有嘢都係比我食過嘅牛球要好嘅，呢個係真嘅。而且馬蹄配搭得亦都恰到好處，唔會太多，唔會太少。但係唯獨最大嘅問題就係真係太削啲啦。大家有冇食過咁樣嘅牛肉球咧？阿攝影師話咧，佢唔中意食牛肉球喎，咁啊佢要求我食埋佢啦。你睇下牛肉球 ，OK， 我哋最後一個點心就上咗嚟，就係呢個鳳爪排骨飯。睇上去鳳爪有一隻啦，半隻。同埋少量排骨，你叫我滷呢啲嘢都要咁嘅價？係啊，同埋啲排骨都啲飯差唔多咁就送俾你，都幾肥㗎。再睇埋個飯底，其實咧對於蒸嘅飯咧，我都係好講究嘅。佢呢度就可能未必係最理想嘅狀態啦，又或者佢哋蒸得比較急啩，有少少唔夠黏口，唔夠黐身。不過食係至於係點食咗再講。好，飯要趁熱食，等我整嚿排骨先。鳳爪就留到最後，要攞隻羹。你食嗰隻鳳爪？其實咁多味點心咧，我反而最期待係呢個。湯粉都期待嘅，湯粉都期待。再嚟試下啲飯。啲飯咧就畢咗出嚟，擺咗一陣，好似又再黏身翻少少，唔似啱先咁樣。雖然話未知道話生骨但係都至少依家嘅狀態比先頭睇上去
係要有食肉嘅。呢個蒸飯其實蒸飯又幾好喎，佢真係老實講啦，啱拎上嚟咧，我覺得又係一個踩雷之作，選錯咗嘢食嘅。但係食落第一啖又 OK 喎。啱先拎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哋覺得呢個排骨應該係好大問題嘅，即係雪藏啊，好勁嗰種。還好，佢嗰啲蒜蓉咧、蒜頭咧搭配得仲可以，而且飯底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其實食落口幾舒服嘅。啲飯咧食落有肉汁嘅味道啦，又唔好太鹹喎。咁至於個排骨就好老實講啦，我覺得佢真係冇乜期望嘅，肥到我甚至有少少唔想食添，真係差啲啦個排骨就。好，排骨鳳爪飯嘅蒸排骨，嗱睇上係好肥啊，但係攝影師就食過，佢話好好食喎。咁我又試下係咪先？嗱，食完個排骨之後咧，又覺得冇想象中咁差喎。原先預期佢可能都係一啲雪藏嘢啊，各種啊。雪就梗㗎啦，但係咧佢調味，最起碼我就食唔出有雪藏味啦嚇。咁啊，即係起碼講明佢都還算新鮮嘅。試多嚿先。好，最後到埋單嘅環節啦。嗱，首先咧，啱先我哋咪講過呢個餐廳係會打6折嘅，必須要同大家講清楚，係牛肉球啦、排骨鳳爪飯啦，同埋沙翁球係會打6折嘅啫。至於呢個燒鵝米粉38蚊係唔會打折，茶位亦都唔打折嘅。OK， 咁原價係120蚊啦，咁啊減咗26蚊。即係上邊呢幾個係打6折嘅，但係反而我哋覺得咧，呢一個38蚊嘅燒鵝瀨反而係最抵食、最好食嘅喎，係咪？真係最好食喎！至於其他上邊呢兩個點心咧，如果你淨係睇佢原價，我就覺得真係不必啦。冇一樣可以推介俾大家。嗱，譬如呢個牛球，雖然我哋睇見哇真係咁樣，但係打完6折12蚊，咁諗下，算啦，由佢啦，係嘛？沙翁球18蚊，18蚊好似好貴啊！嗬，打完6折10蚊都唔使，3嚿咁大嘅，整得都幾好啊，係咪？